大家好啊，又係我智慧人爸爸司機。今次化身嘅角色就係一個司機。通過載唔同嘅乘客去睇下有冇機會等人同佛結緣啦。同埋我亦都要為自己嘅念佛社要做翻啲，即係賺翻少少錢。要去支持個佛社嘅營運啊，咁樣。所以而家啱啱就接完一個客離開咗，不過我想趁而家揸緊車嘅過程中都錄低呢個 video 啦，係因為我驚我唔記得。咁但係啱啱較早前有一個好短嘅一個途程咧，就送咗一對母女。係由柴灣嘅一個地鐵站去佢哋嘅屋企，咁講緊都係4-5分鐘車程咯。個時間雖然好短啊，但係係一個好令我感觸嘅一個旅程嚟嘅。係啊，時間非常短，咁但係好感觸，真係有少少眼濕濕。點解咧？就係話說嗰兩母女一上車之後咧，其實基本上佢個媽咪都好快已經自己講咗出嚟啦，話：我個女咧啱啱最近搬嚟依度啊，之前同爹哋住咧就係喺另外一區嘅，咁所以可能而家未住熟啊，所以唔係咁認到路啊。咁樣講啫，言下之意，我估計佢應該同佢個先生咧係應該感情上應該分開咗啦。咁所以即係見到佢有啲感觸咯，聽佢咁樣講，佢嘅情緒都係有少少低落嘅。咁我聽到咁講，咁唯有俾個反應就係安慰下佢咯。我都同佢講，我話我明白啊，我都話好多人其實去到唔同階段，人生唔同階段都有可能同自己身邊嘅唔同嘅關係，包括親人啊、朋友啊、近親啊、同事啊等等，都可能出現唔同類型嘅障礙啊。咁跟住一講完障礙呢個字之後咧，佢媽咪都講，佢話係咪就係有冤親債主嗰啲啊？我話咁你都好似有少少佛緣咁樣噃。咁跟住佢就同我講話，佢媽咪都係有拜佛嘅咁樣。咁我自己就同佢講啦。我話唯有如果遇到呢啲咁樣嘅關係上嘅障礙啦，咁我覺得係唔需要氣餒㗎，應該把握呢個佛緣啦，多啲修佛念佛，咁將功德傳輸翻俾啲累世冤親債主，希望佢哋接收到功德就慢慢消退，咁令到嚟緊嘅人生嘅障礙咧可以舒緩咯。咁但係跟住佢就問我一句啦，佢話咁樣講咧，係咪即係話只要佢做多啲功德，多啲讀經啊、念佛，就可以冇晒呢啲障礙㗎？咁我就同佢講，好坦白講，我話梗係唔係啦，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話我哋有嘅累世冤親債主講緊幾多世積累出嚟㗎？唔係一世，唔係3世，唔係7世。係無窮盡億世，咁多世，你每一世得罪咁多，殺咗咁多眾生，食咗咁多眾生肉，又或者打仗，係咪啊？再加上你咁多世，你亦都有自己嘅近親，係咪啊？有自己嘅老婆仔女父母，難保其中有一部分可能佢哋係因為你而落咗惡道，又或者有一部分係因為自己嘅原因落咗惡道，而想揾人求救嘅話咧，咁一定係只有兩類嘅，一係就揾以前嘅親人，一係就揾以前嘅仇人嚟幫拖或者報復，係嘛？咁所以我同佢講咧，我就話，既然你明白原來即係啲冤親債主有咁多咧，根本就冇可能消除得晒啲障礙嘅。咁
我嘅覺，如果有人同你講話可以同你做一次性嘅一啲服務，而令到啲所謂嗰啲冤親債主啊陰債償還晒咧，我就同佢講呢啲係呃你嘅啫，絕對係一啲邪師同神棍為咗呃生意先至咁講嘅。咁我同佢講話根本還唔晒，還得幾多得幾多咯，係啊，即係同埋通過積累功德嘅時候，同佛菩薩講聲，希望佢能夠將你啲功德咧變成量化寬鬆，變成無限咧，咁你做嗰少少功德就可以放大好多好多倍咯，係啦。咁同埋亦都唔好話有病有痛啊，有障礙先嚟做，做完化解咗就算數。有緣遇到佛法善知識咧，就應該好好把握，盡量用有生之年，一有時間都積累多少功德，係啦。咁跟住亦都好開心啦，我亦都教嗰個小妹妹跟我一齊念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咁阿妹妹都好聽話，佢一路搭車最尾嗰一兩分鐘，佢都有跟我一齊念咗幾聲。咁我諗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緣嚟嘅，因為喺佛經裏邊，佛菩薩都有開示過，但凡有任何人能夠念一佛名號，係咪啊？或者多次，其實基本上佛菩薩都發咗願，會基本上係可以確保你來世咧係唔使落三惡道先啦，即係唔使落餓鬼地獄同畜生道。所以呢個因緣亦都好緊要，同埋都有機會變成係佢將來嘅一個種子咧。就算佢今日往後今世唔知佢有冇機會可以繼續提升佢個佛哲學嘅根基，或者修佛念佛，但係起碼變成一粒佛嘅種子咧。希望佢可以有機會，希望梗係今世啦。如果今世唔得，希望佢來世或者來世可以再發芽咯。所以我哋作為修佛人士咧，能夠為身邊嘅所有有緣眾生，不管用任何方式去播下呢啲嘅佛種子咧，其實都係功德無量嘅。係啊，咁所以最後來亦都落車之前咧，我都送咗傳咗一本《藥師經》俾佢哋。係啊，我就同個媽咪講，你要多啲念俾個小妹妹聽，因為小妹妹而家唔識睇咁多字住嘅，啲佛經裏邊啲字有啲都幾難，好深嘅，始終佢都係得個6、7歲啦。咁但係我就同佢媽咪講，我話你要多啲念俾你個女聽，念俾自己聽，係啦，就借呢個機會積功德同埋結佛緣，係啦。咁所以係啊，好開心能夠通過呢一個司機嘅角色，反而更加能夠深入呢一個人世間唔同嘅角落，係啦，為唔同嘅人士可以傳播到一啲善知識、佛知識咁樣啦。係啊，咁啊，今日分享到呢度咁多先。若果我再有其他古仔，再同大家講啦。拜拜。